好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YoYo Game。今日咧玩嘅遊戲咧就係呢一個，呢個遊戲咧我就唔識讀嘅，就係上面呢個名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名，因為呢個係簡寫，所以我就唔識讀。好啦，呢個名咧就可以慢咁改嘅，嗱都係咁啦。咁樣咁劈嗱，咁樣咧呢個遊戲咧就係食呢啲一粒粒嘢，有啲嘢嗱有啲全部都玩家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慢咁食啦，跟住你會見嗱，啱啱食咗一個啦，走先走先。好啦，唔好俾啲大嗰啲食。唉，係好難玩嘅，MM 啊個名。我嗰個遊戲咧就好勁嘅，真係。哇！但如果一樣大嘅咧就食唔到嘅啦。呢個遊戲咧可以玩㗎，全部都玩家嚟㗎。嗱，排名就喺度。嗱，慢咁食咧，你就越嚟越大，可以大到好似嗱隔離見到啊！喂，你食咗佢，哇食咗，自己送頭。食晒啲嘢，死！今次死！哎呀 ，KK 啦叫。嗱，咦有隔離咧，有左面有兩個掣，嗰兩個掣咧就係、如果你好大嗰陣時咧，可以變嘅。其實真係好難玩嘅。個名叫 LOL， 都冇人玩 LOL 喎。哇，好多嘢食。好似嗰啲拎地機。點好咁㗎？好啦，多謝。落返嚟啦！哇，好難真係，哇，有得食。係如果咁樣難唔喐，都係繼續向前。嗱，我玩埋呢鋪咧，輸咗嘅就會拍完片㗎啦。嗱，越嚟越大。而家講到啦，嗱，咁因為呢個遊戲咧好玩，係叫熊貓好玩嘅，有機會會再單個。啱嘅遊戲我有機會再單個啦。希望大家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我係 YoYo Game，多謝大家收睇。